前有冇係咪都係行呢度咧？幾乎上每一日都會行呢度嘅。覺得之前同而家有冇變化咧？而家整緊路啦，咁可能唔知佢到時整完會點，但係而家目前比較阻滯，係啊，有啲阻滯嘅其實，因為我哋平時揸車翻工啊嗰啲都會有時排喺度嘅，咁我哋而家都要出去個出嚟揾位。啱啱幾行過嚟，你覺得呢邊嘅過路設施整成點啊？還好吧，但係都係有啲嘈咯。佢而家施緊工，係啊。你覺得方唔方便啊？不過而家整到真係窄咗嘅，但係之前嘅話就會好多電單車違停啊咁咯。但係而家整咗反而又好過之前少少。大家好啊！我係東北區方會梁彥邦啊。咁我身後嘅地方咧就係姆拉士前地啦。咁而家現時咧佢正進行緊啦道路嘅重整嘅工程啦，將會咧為期2個月，由10月嘅11號啦，一直至到咧12月嘅中旬嘅。咁啦嚟緊咧呢度咧就將會一個嘅道路嘅重整工程啦。咁佢就會帶嚟咧3個變化。第一個咧就係完善翻我哋呢個區嘅路網啦。咁未來咧就可以係高利亞海軍上將馬路啦，咁就轉咗啲車咧就可以轉入嚟我哋嘅姆拉士前地嘅。咁咧就未來咧呢度會係一個嘅單向雙線嘅行車嘅。咁我哋駕車人士咧到時咧亦都可以有更加多嘅一個行車嘅路線嘅選擇啦。咁第二個嘅變化咧就係會完善翻我哋嘅步行系統。居民啦由我哋嘅姆拉士前地啦往返我哋南澳花園嘅。咁但係咧過去咧始終都係一個嘅工廠區，亦都會周圍都有一個嘅落貨嘅貨車嘅。咁咧工程完成咗之後啦，除咗會拓闊翻我哋嘅行人道嘅路面啦，咁亦都會咧對嗰個落貨區咧進行一個規範。咁未來我哋居民通過嘅時候咧，會有一個更安全同埋舒適嘅步行環境啦。第3個變化啦，就係改善翻我哋依區嘅違泊嘅情況啦，因為過去咧呢度咧仲係掘頭巷嘅時候咧，咁就亦都有唔少嘅車輛咧會長期咁泊喺呢個區嘅。咁未來咧通咗車之後啦，除咗對我哋嘅行車啦同埋行人嘅路網有優化之外啦，我哋到時嘅一個嘅違泊情況咧，我哋相信咧會得到改善嘅。咁咧未來啦，我哋會繼續關注我哋姆拉士前地嘅工程啦。咁亦都希望啦，我哋嘅政府部門啦，亦都可以適時啦，同我哋受影響嘅商戶啦，做一啲嘅溝通。因為工程期間咧，可能會對我哋商戶嘅上落貨都有影響嘅。咁係未來咧，希望咧可以同我哋嘅商戶緊密咁樣聯繫，令到我哋咧受工程嘅影響咧降得到最低嘅。